Alicia 鎖匙 ，Alvin Wong 黃奇俊記得呢個係 IG 我可以 follow 啦。啊你有 TikTok 㗎冇？ ，Alvin Bebop 兩個都係 Alvin Bebop，TikTok 同埋 Instagram 都係。大家都知道佢係通靈師啦，兼心靈治療師啦。我就係演員啦，so 就令我聯想起呢個嘢就好有爭議性啦。所以我呢個 friend 咧，佢係 cameraman 嚟嘅，我好兄弟嚟，佢叫做林日龍，跟住佢就去拍，被邀請去拍一個紀錄片。呢個紀錄片就係咩咧？佢就拍文成公主，你有聽過冇？你竟然唔知文成公主嘅故事？我其實都唔知嘅，之前同佛教有關嘅，佢就拍文成公主嘅呢個旅程，由中國去印度。呢個係真係一個公主。呢個歷史嘅，我唔記得咗咩朝代。所以佢基本上拍呢個文成公主嘅呢個旅程，呢個佛教嘅旅程。所以我嘅 friend 就去到 Kashmir 係一個印度同埋巴基斯坦爭嘅一個地盤。所以 Kashmir 咧，佢就去到呢個廟，去到呢個廟嘅時候咧，佢就睇到我嘅 Kashmir 度廟，有個廟即係個佛堂啊。有個廟，因為 Kashmir 大部分嘅宗教信仰都係回教徒。回教都有，印度都仲有嘅，佛教都仲有嘅。所以我呢個攝影師嘅好兄弟咧，就喺嗰個廟嗰度睇到一個房，呢個房一個門係鎖住嘅，所以佢就問嗰度嘅和尚：呢個係咩房嚟嘅？嗰個和尚就同你講：呢間房咧，我哋收集咗好多啲資料，收集咗啲歷史啲記載嘅嘢 manuscript。經文嗰啲嘢。經文嗰啲嘢同埋記載嘅嘢，嗰個和尚同佢講係咪入邊有其中一個記載嘅嘢咧，就係記載咗耶穌又喺呢度。呢個我都有聽過我嘅佛教徒朋友居士，因為之前我有你都有聽過係咪？係啊，佢都有講過一樣嘅嘢。係，所以好有爭議性啊呢個嘢啊！所以我喺度諗，唔通啲和尚喺度食飽冇嘢做？邊個古仔嚟你咩？係咪先？而且咁偏僻嘅地方啦，即係你都唔會突然之間逐個咁嘅。係啦 ，exactly 呢件事已經喺好多年前發生啦。我嘅 friend 翻嚟同我講嘅，佢講嗰個和尚同佢講，嗰間房入邊有記載嘅嘢，就係記載到耶穌嚟到呢個地方。所以經過好多年後，我先至睇到 YouTube 嗰度有一個紀錄片，係英國嘅電視台製作㗎 ，BBC 製作嘅紀錄片，叫做Jesus was a Buddhist monk， 唔係我講㗎，BBC 英國電視台都有拍呢個紀錄片，入邊有講到嘅就係嗰間廟入邊所記載嘅嘢嘅 detail， 就係講有記載到話有個來自西方嘅聖人嚟到呢度住到80歲，耶穌其實都冇死到，嗰陣時冇被釘喺十字架係冇死到，甚至乎冇升過天，佢係逃咗去Kashmir 呢個地方呢個廟入邊，佢哋記載嘅就係來自西方嘅聖人個手板同埋腳板係有窿嘅，活到80歲。佢應該係復活，即係佢根本就冇復活，佢都冇死到。但係佢咪俾人釘咗上去，所以人偷偷將佢放翻落嚟係咪？唔係偷偷放翻落嚟，係明明放翻落嚟，但係被釘喺十字架6粒鐘係唔會死人嘅，所以耶穌根本就冇死到。我相信好多基督教徒都講你亂講嘢，荒謬。呢個真係好爭議性啊！如果你唔啱聽就轉台啊。So 係就有記載呢個咁嘅嘢。好多人講耶穌係菩薩嘅化身，因為佢好有大愛。好有大愛係咪？所以點解嗰個舊約同新約完全唔同？所以呢個 BBC 嘅呢個紀錄片咧，Jesus was a Buddhist monk 入邊有講到一樣嘢，因為我舊排都去過教會嘅，所以我都知道聖經入邊啲嘢。聖經有記載耶穌誕生嘅時候。有3個先知知道耶穌會喺乜嘢時候、邊一日同埋邊一個地點誕生喎，所以你話嗰陣時有乜嘢文化教同埋人係可以做到呢樣嘢？佛教啊，你想講？西藏咯，係咯。佢講佢哋來自東方，唔係西藏嘅和尚仲係乜嘢？嗰三個先知，西藏大家都知嘅。當一個高僧佢喺圓寂之前，佢同嗰啲徒弟講：我會幾時走，然後我會幾時同埋喺乜嘢地方重生或者係投胎。咁熟面口嘅，真係好似咩？係嗎？佢哋都試過。好似咩蓮花生大師、有觀音菩薩同埋活，基本上係活佛，
就是已經淘汰了的活佛，所以佢哋曾經都好多 case 嘛喺西藏，佢哋一揾到嗰個活佛，一個細路哥去到呢個舊擺呢個高僧舊擺住嘅房，嗰、個細路竟然知邊一個地方擠咗乜嘢，即係有佢之前世嘅一啲有佢前世嘅習慣嘅記憶同埋知識 even，which was why 耶穌喺9歲10歲嘅時候咁嘅年紀，佢可以同嗰啲哲學嘅長老喺度辯論。一個9歲10歲嘅一個細路，嗰啲知識邊度嚟嘅？所以真係除咗西藏，仲有乜嘢人可以知道一個人會喺咩時候、喺咩地方、喺邊一日誕生嘅？其實如果你問我，我個人認為啦，即係耶穌又好，觀音菩薩又好，唔同嘅菩薩都佛啊，活佛啦，係在世活佛。我會覺得只不過佢哋係即係 mind projection，即係我哋人類有習慣性咁樣去分種類。即係唔同嘅種族啦，唔同嘅 religion 咯。其實呢個只不過係同一個，即係 under one branch，即係同一個領域，或者是這些靈是同一個地方來的，然後他們只是分出來不了，即係將佢顯化成呢個咁嘅碌，即係耶穌嘅碌或者係其他。不過其實所以我覺得基督教嘅嗰個新約咧，同嗰個舊約係完全冇關。舊約嘅神係充滿憤怒，充滿猜忌心，喐啲就啪，我俾你哋全部死。毀滅。但係點解喺耶穌到嚟嘅時候係完全係大悲、好慈悲、好大愛嘅一個精神，完全係唔同嘅嘢嚟嘅。OK， 仲有一個好神奇嘅嘢啦。但係呢個好多基督教徒都知嘅，新約入邊嘅主角係耶穌噶嘛。但係點解呢個主角咧會喺14歲到29歲之間係完全空白嘅？所以個 theory 就係佢去咗印度嗰度。Yes， 佢嘅唔係 theory， 印度好多 Brahmin 同埋獻都有記載咗耶穌嘅存在。因為當呢啲先知咧揾到呢個活佛嘅時候咧，通常咧佢哋就會同佢哋嘅父母講，呢個細路咧14歲開始就要翻去印度嗰度學佛。So that's why 耶穌翻到嚟嘅時候係赤腳着住個袍嘅。So 喺佢被釘喺十字架嘅時候，佢唯有向嗰個方向走嘅啫，因為佢嗰一邊就係羅馬帝國，羅馬帝國係要佢死嘅，而且都明白嘅，佢嘅門徒一定要講咗一個好大嘅謊言，就係耶穌已經重生升咗天，坐喺上帝旁邊。因為如果佢門徒唔咁樣講，羅馬帝國會繼續追耶穌 on the way 去 Kashmir 嘅時候，因為佢哋有車馬。再唔係嘅話係復活，即係被釘十字架之後復活嘅話，佢就好似一個新人咁樣。係啦，但係佢都冇死過，佢喺個 Kashmir 嘅嗰個廟嗰度活到80歲先至死，而且 Kashmir 嗰個廟咧佢葬嘅嗰個地咧，嗰個棺木又放嗰個 cement 嘅 shape， 就係佢嘅腳同埋手中間有插佢嗰個窿手腳嘅窿嘅。嗰度有得睇啊！有得睇 ，and then 佢嗰個棺木咧係向住 Jerusalem 嘅。耶路撒冷，哇！咁就真係好 mind blowing 啊！係，因為佢已經唔止呢個紀錄片咗，佢仲有另外一個紀錄片咧，又係 YouTube 可以睇嘅，叫做 Jesus in India。因為之前嗰個 Jesus was a Buddhist monk 咧，係聚集咗一啲歷史學者、宗教學家去研究咗呢個嘢嘅。跟住呢個 Jesus in India 咧，哇！佢嘅 detail 更加講到更加仔細。其實你有冇諗過，即係好可能係同一個高文明嘅嗰個群體幻化出嚟嘅啫。即係佢覺得佢呢個世紀需要一個好似耶穌咁嘅嗰個人物出現。唔知咧。其實我好多時候會覺得啦，但係可能就係呢個偏偏呢個活佛就重生咗喺一個 Jerusalem 嘅地方，所以你 imagine 啦。Why not？其實而家都喺西方國家有啲咁嘅活佛係非亞Asian。係咯，所以你 imagine 啦，舊版嗰個年代，你 imagine 一個9歲嘅細路、10歲嘅細路，有一個高智慧，有咗前世係嗰個高僧嘅嗰啲智慧，同嗰啲長老喺嗰度辯論緊哲學。嗰陣時嘅人肯定會諗，哇！呢個細路點解有咁嘅智慧，有咁嘅知識？佢一定係神嘅仔。的而且確係，我覺得耶穌係真係神嘅仔。喺玄學嘅角度嚟睇嘅話，對於我嚟講冇咩分別。或者唔同宗教嘅神佛係一種某種能量嘅存在。So 對於我嚟講係冇分 religion。耶穌在生嘅時候，佢所教嘅嘢同佛教好大出入嘅喎，都慈悲為懷 compassion。大愛好大出入定係好相似？好相似咯，
所以同佢舊擺嗰個舊約係好大分別。舊約真係好殘暴，如果你殘暴，好殘暴。唔係打仗就係殺，充滿憤怒嘅上帝，充滿憤怒嘅上帝，同埋有猜忌心嘅上帝。猜忌到點樣呢？佢叫嗰個 Abraham， 佢話為咗證明佢真係信呢個上帝。喂 Abraham， 你帶你個仔上山，劏咗佢。佢呢個仔好老嘅時候先至生到出嚟嘅咧，係好珍貴嘅呢個仔。所以為咗 test 佢對呢個上帝嘅信仰，呢個上帝就試鳩佢，叫佢帶個仔上山，劏咗個仔。嗰個都一愛落嘅時候，個上帝就講：冇啦，我信啦，我信你信我啦。我自己本人都會覺得新做咩咁暴力？唔止暴力啊，咁冇安全感。喂，大佬你神嚟嘅喎，你上帝嚟嘅喎，你創啲人出嚟，你唔知佢諗乜㗎？咁樣嚟試咩？咁 OK 啦。就算當你呢個神，你唔知佢哋心入面點諗都好啦。喂，你咁樣會 trauma 嘅喎，你叫我帶我嘅仔上山劏咗佢喎，大佬我唔 trauma，我老豆嚟嘅咧，唔通我真係聽你話咁樣劏咗我仔啊？所以好唔同，完全舊約同新約完全係兩碼事。而且我個人咧接觸過耶穌之後，我都覺得佢完全係唔會分任何種族嘅。係，你都話你同我講過你念緊佛經嘅時候，係咪應唔應該念佛嘅時候耶穌？因為有一次我收到啟示，我要念呢一節好長下2620個字啦，跟住之後起碼要念成個一次啦，要半粒鐘。之後呢個字係突然之間有一日出現喺我腦海，我唔知點樣樣。咩字？個楞咯。楞嘅字 OK。其實我係唔識讀呢個字，我要去上網，因為我係偏言，所以我 check 咗好耐都 check 唔到。之後係問人先知嘅，等我就同佢投訴。係。要講清楚，同耶穌投訴。係。之後佢完全反對，非常之鼓勵啊。跟住我話你而家企邊度啊嘛？所以你都 confuse 咗一下係咪 ？confuse 係啊。所以我之後先發覺原來耶穌係唔論你嘅出身背景、任何種族、宗教，你今日嚟到我面前，你相信我嘅話，你就可以有 sins is forgiven 咁樣。所以我覺得哇，呢個愛好偉大咁樣。所以當初佢賴嘢都係因為佢同人哋講我係神嘅仔啦嘛，我就係神啊嘛。但係可能嗰陣時嘅人誤解咗啊。佛教咪一個講法就係每一個生命都係菩薩。即係人人嘅心中都有佛咁啊。人人心中都有佛，每人都係菩薩。可能嗰陣時嘅人誤解咗。就覺得佢好似講你講你係神，你憑咩講你係神啊？所以就想處死佢。唔係，我覺得應該係咁。人類咧富於窮諸簡，當一個人9歲10歲已經咁有智慧咗，所以佢會 find this as a threat。有驚佢搶皇位有危機感，係啊，有威脅性，所以有威脅性。嚟 find him as a threat， 咁就一定要剷除這個人，我覺得係咁啊。係啊。That's why 布他好醒目嚇，佢離開皇宮唔可以做。所以喺印度咧，其實你之前都講過，好多 Brahmin 同埋 Hindu 印度嗰啲，佢哋都記錄咗耶穌嘅足跡喺佢後生嘅時候，14歲至29歲之間嘅足跡。聽過好多嗰啲佛教徒都係咁同我講。exactly。所以其實講真啦，呢樣嘢咧唔係咁少人知嘅啫。關於耶穌喺呢個 Kashmir 活到80歲呢樣嘢咧，呢個所謂病住喺呢個廟嘅呢個記錄咧，其實 Vatican 知嘅。其實所有宗教信仰，甚至乎回教都好，我覺得個 ultimate goal 就係教人行善罷了嘛，唔係咩？不完全，有啲係溝嚟噶嘛。溝嗰啲唔係講啊，即係真正嘅宗教啊，你覺得佢哋係咪淨係教人向善啫咩？我覺得啦，因為聖經呢一方面咧，我都知道關於聖人嘅問題，唔係嗰個宗教我知，但係聖經都有一個歷史嘅，就係聖經真正 compile 起嚟嘅時候咧，係所謂嘅耶穌升咗天之後嘅600年。600年係好長嘅時間咧。600年的概念對我人類嚟講，對於一個 information 的進化嚟講是很長嘅。600年係耶穌之後嘅600年先至出現嘅嗰個聖經。但係聖經嗰陣時係點樣出嚟嘅咧？係 King Constantine 我哋集合呢個聖經，有啲福音佢係唔擠喺入邊嘅。佢係選擇性地講包呢個聖經嘅，但係某一啲福音咧，佢覺得係冇辦法可以控制人民嘅咧，佢就唔會擠。所以係俾人類係控制人民。King Constantine
聚集咗一班宗教師去 selectively 選擇性地集合呢個所謂嘅聖經，我哋今時今日嘅聖經，因為佢有好多福音都冇喺入邊，所以我講選擇性，因為某啲福音係冇辦法可以控制人民嘅，所以今時今日嘅聖經係唔完整嘅，係 King Constantine 同埋一班宗教師一齊聚集呢個。呢個我之前有聽過，真係唔知邊個世紀咧泄漏咗另外一本所謂嘅真真正正俾人 ban 嘅聖經，冇擠喺入邊咯。但係其他宗教會話但係都好重要㗎嗰啲嘢，邪教嘅咩一個 copy， 但係呢個 copy 之後流傳咗之後，發覺原來係好完整嘅。係。compare to 而家我哋讀嘅聖經， yes， 所以我覺得係人類嘅問題，人類絕對係人性嘅問題，係為咗人性嘅問題。偏偏人衰喺邊度咧？人衰喺就係用宗教去製造羔羊。唔單止係宗教啩，而家已經係用到唔同嘅嘢，譬如話我哋每日用嘅 technology 啊，都係啊，好似嗰啲 Mac apps 啊，我覺得而家即係 Gen Z 同我哋嗰個年代嘅人好大一個 gap 喺嗰度。係 The thing for me 啦，點解咁多宗教入邊我比較 buy 佛教同埋道教咧？因為佛道呢兩個宗教咧係 based on enlightenment 啊。但係我覺得佛嘅原理太過深奧咗，每個人嘅 perception 都唔一樣，所以你好難真真正正去了解佛。OK，why I buy 佛教同道教？因為未必佛教啦，未必得道教。佛教係 because it's not based on fear， 佢哋冇用恐懼嚟控制人，佢用enlightenment、understanding、realization。而其他宗教咧，我覺得啦，即係其他宗教利用做衰嘢就落地獄啊，地獄利用恐懼。重點係覺得人類係需要有啲咁嘅恐懼先唔做壞事。係，我好耐都想問諗呢個嘢，點解一定要用恐懼？但係真係經過，如果你諗下冇 limit 嘅話 ，no boundaries。咁嗰啲人咪話殺人咯咁咯。所以真係了解咗人性之後啊，真係發覺啦，有啲人真係唔嚇唔得個。某種人咧係一定要用恐懼先至可以控制到嘅喎。就好似我國家冇人殺人 law 嘅話，冇 law 嘅係咯。咁你點？冇用恐懼唔得喎。即係我中意殺人咯。所以我覺得始終係需要一個撐恐年去拜年咁樣樣。你明我意思冇？即係佛教係專唱。係，所以西藏嘅咪有恐年拜年咯。有啲人就好慈，很即係嗰個慈悲嘅菩薩嘅像。嗰啲相有啲好慈悲嘅，有啲好惡嘅。係咯，我覺得係需要咁樣樣雙面，就好似雙面，惡魔跟天使是要，就是黑跟白。這個道教講得很好。這道教講得很好。我覺得道教講得最好嘅就係呢個所謂嘅陰陽協調，即係所有呢個大自然都係有佢嘅定律，即係你要看到黑就要有白，你要看到白就要有黑。如果冇darkness，我哋邊度知 light 咧？即係每一個宗教合併嚟睇啦，你會覺得係呢個需要撐紅年，那個需要撐白年，然後中間有一個就是道，那個道就是要保持平衡。係，所以太上老君係好犀利嘅。你同太上老君傾過偈冇？好少，我好似見過佢幾次咧，2、3次啩。我平時唔會揾佢嚟傾偈啊，我完全係冇任何好奇心。好似人哋會問我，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你得閒睇到我啲咩？我話我平時係唔會用呢樣嘢。唔會去接觸佢。唔會㗎。平時最肯同你接觸嘅係邊一個？冇咯，我就係普通祈禱同耶穌祈禱，我係好少會，甚至乎耶穌係咪我祈禱我都冇同你傾偈，我只不過係做 prayer 咁樣樣，好正常咁樣樣同你講，即係一啲內心入邊嘅説話啫。因為佢比較中意聽人發牢騷，其餘嗰啲唔好話道教啊佛嗰啲我都好少接觸。我本人要做 case 嗰陣時要用到先正會請示佢哋。一般上我平時生活係唔會用呢個嘢，我甚至乎好似好多人啊話咁你天生有一個能力啊，譬如話我今日要同你拍攝，拍得好唔好啊？我去睇下，我冇啲咁嘅反應。我完全係冇咩興趣啊！如果要拍攝嘅話，就拍攝我哋需要用到咩啊？咁樣安排時間，我唔會睇呢個人啊點，我冇啲咁嘅，即係我唔會用我自己嘅呢個能力去做呢啲咁嘅嘢。呢個我諗係我同好多人嘅最大分別就係有呢個能力嘅人，佢哋比較想 control the outcome，but I would prefer 即係唔去睇 ，then I'll just do it in my own way， 所謂人類嘅方法，即係冇呢個能力嘅普通人去做呢件事。即係好多時候我係用腦去分析嘢，我並唔係用呢個能力去predict 個 future，所以但係有好多人有呢個能力嘅話，佢哋就會 abuse 噶嘛。講到 future 呢樣嘢，未必我哋下一集可以講平衡世界。唔知有冇人信
平衡世界呢樣嘢，我有一個 theory，我真係覺得佢存在嘅。哇！你仲研究過？你對呢啲咁樣嘅奇怪嘢都幾有興趣啊？因為我覺得都係可以用科學嚟解釋嘅一樣嘢嚟嘅，其實。有好多嘢係好科學，我唔知做咩人哋講咯，係咪？唔係迷信嚟嘅，即係點解有啲人可以有 déjà vu？我哋喺度 déjà vu。點解有啲人可以睇到3個月後發生嘅嘢？佢唔係發夢嘅啫嘛，佢係做緊嘢，忽然間閃過嗰啲畫面㗎，係好清晰嘅畫面，但係好記得嗰個畫面係咪？但係 exactly 呢個畫面3個月後發生。我明你嘅意思嘅，不過我就覺得 OK， 如果用科學嚟解釋嘅話啦，我就有可能佢嘅意識一個唔小心 tap in 咗一個平衡世界其中一個時間點，一個唔覺意突，我睇到呢度個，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嘅每一個時段啦，每一個宇宙嘅時段都係 lay out 咗出嚟嘅，一塊 lay out 出嚟，排咗好遠嘅，千億排咗出嚟嘅，所以可能佢喺呢個時段唔小心。一下佢嘅意識，一下唔小心睇到嗰度，跟住佢翻返嚟咩嚟嘅？佢睇到嗰個時間點發生嘅嘢，所以呢個就係咩啊？排咗嘅已經神通啊嗰啲之類。好啦，呢個我哋好啦，下一集咧有機會再請平衡世界，我哋再傾，再請我哋立多1-2個人嚟講。我唔知你仲有邊個朋友啊？我真係希望可以嗌阿 Jack 葉朝明嚟同我哋傾呢樣嘢，因為佢都好中意傾呢啲咁嘅嘢嘅。咁啊，大家記住敲完，然後呢，就是有機會嘅話，我真係希望你可以翻嚟做呢個 podcast 嘅系列，然之後我哋有一個 series 可以講唔同嘅 interesting topic 哦。係啊，哇！你哋大家記得點讚分享，然後多多支持Elvin Wong 做我的嘉賓。好啦，我們下回再見，拜拜。拜拜。Gonna wanna get behind me like I'm 23. Before Nike was on Nikes, you should bet on me. You should bet on me like I'm